Hello，大家好啊！歡迎到呢一節嘅曼聯新聞1分鐘嘅。咁啊，呢節咧同大家講講阿福仔嘅兩單事件。咁第一單事件咧就係琴日啦，場波咧，福仔踢完之後咧，即刻要去沖涼換衫啦。因為點解咧？佢就即刻咧場波完咗之後咧，就要去嗰個 BBC 嗰度咧攞獎啊！咁啊好彩啦BBC 咧其實就喺即係 Manchester 嗰度附近嘅啫，好近嘅。咁所以咧佢都應該係都講得切，唔係太過頻臨嘅。咁啊靚靚仔仔咁去攞獎啦。攞乜鬼嘢獎咧？就係攞咧 BBC 咧每年都會舉行咧呢個最佳運動員選舉㗎。咁其實咧今屆咧就福仔原本咧就冇獎攞㗎，冇份嘅。點解咧？因為咧福仔喺運動場上高係做咗一定嘅成就啦。咁但係咧佢喺今年嚟講咧，佢更加大嘅成就就係佢喺場外做咗好多即係關於即係關注一啲貧苦嘅小朋友嘅工作啦。咁呢個我諗我喺節目度即係雖然唔係講好多，但係都有提及，大家應該都即係知道啦。咁咧最有趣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話咧，由於嗰個最佳運動員選舉咧，就只係計你運動上高做嘅嘢嘅啫。咁喺運動上高做嘅嘢咧，問心講，阿福仔咧個成就咧，可能真係唔係話咁強大。咁但係咧，即係你知英國嗰邊啦嚇，又覺得哇，你真係好出名喎，咁即係好呢樣嘢好重要喎。咁點樣咧？佢就整咗個特別獎俾佢，叫做 Panel Special Award，即係話咧喺嗰個評審嗰度啊。就特別俾一個獎俾佢咁樣樣，咁啊，即係我諗就係主要嚟講就係關於佢喺場外以球場以外做嘅嘢，實在係太大嘅迴響啦，咁樣樣搞到政府都2次 U-turn 㗎，真係唔係講笑。咁所以咧，恭喜阿福仔攞到呢個特別嘅獎啦。咁講真啦，我作為一個曼聯嘅球迷，我當然希望你嚟緊嘅將來咧，係真係用體育嘅方面嘅成就去攞呢個獎，最好就帶領埋曼聯。都可以喺呢個咁嘅最佳即係運動員選舉嗰度咧攞多啲獎啦嚇，呢個就係我作為一個曼聯球迷，即係覺得希望福仔可以繼續做到嘅一樣嘢啦。咁啊，第二單嘢咧，嚴格嚟講咧，就唔關阿福仔事嘅，因為點解咧？即係曾經做過我哋主帥啊，呢位咧眾人皆醉我獨醒嘅朋友啊，阿雲高爾咧就近排咧就接受咗一啲訪問，咁佢咧就都提及佢以前教過嘅曼聯啦咁樣樣，亦都咧我知道咧講到關於蘇斯茶啊或者福仔啊咁樣樣嘅，咁蘇斯茶嗰度我哋就唔講住啦，咁但係咧。阿雲高爾咧講到福仔咧，真係好成全咗佢呢個眾人皆醉我獨醒嘅情況。因為點解咧？福仔咧早排咧就即係接受一個訪問嘅時候咧，就話咧，即係攞獎嗰個就係嗰個記者嗰個夾翻俾佢個獎咧，我都有做到嘅。一條片嘅，咁佢就話啦，我真係覺得咧，如果着起其他球隊嘅波衫咧，硬係覺得怪怪啲㗎咁樣樣。嗱，咁大家包括我啦嚇，我唔知大家係咪咁樣諗啦，就覺得福仔真係可能希望喺曼聯咧。即係一路踢落去做 One Club Man，繼續喺度即係踢即係完成佢嘅足球生涯咁樣樣啦。咁但係咧，阿雲高爾就話唔係喎，我嘅理解啊，即係佢聽完呢一段説話嘅理解就話，喂，佢冇講過話唔着喺其他球隊嘅波衫喎，佢冇講過話唔離開曼聯喎，咁樣樣。嗱，嚴格嚟講咧，雲高爾係冇錯嘅，因為咧佢就冇講過以上佢想講嗰兩樣嘢。但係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嚇，有時人講嘢咧就唔需要咁即係。直不甩嘅，可以有少少即係隱喻都得嘅。嗱，不過老實，其實阿雲高爾又唔係完全即係冇佢嘅 point 嘅，因為佢話咧，佢認識嘅福仔咧就係一個好直腸直肚嘅人。如果有乜嘢咧，佢會直接講嘅，所以佢覺得佢冇直接講，就係冇直接講噶啦。咁呢個嗱，你好難話佢啱定錯啊。咁我哋即管一齊同阿雲高爾一齊睇睇，究竟福仔係咪真係會轉會走咧，定係話咧一路喺度踢啦咁樣樣。咁我都講過好多次噶啦，球員要轉會去其他嘅球會咧，我自己覺得係即係佢嘅職業生涯嘅一部分。我當然好希望一啲好嘅球員，一啲好有曼聯性格嘅球員咧，可以一路喺度踢啦。咁但係有時即係球員要走。你都係冇辦法，亦都係呢個球圈嘅一部分嚟嘅。呢個我覺得我就冇 hard feeling 嘅，老實講。好啦，咁但係咧，阿雲高爾又講福仔嘅另外一樣嘢咧，我就覺得更加有趣啦。就係乜嘢咧？佢就話福仔咧由 U 隊一路踢上嚟咧，都係好中意扭波嘅。咁呢一樣嘢我諗唔使雲高爾講，我哋都知啦咁樣樣。咁但係咧，佢就咁講啊，佢話咧福仔咧，如果繼續要即係進步嘅話咧。佢就喺呢一方面咧，要做一啲即係進步噶啦，要繼續去即係類似搣甩呢樣嘢啦嚇咁樣樣嘅。咁咧就所以咧，既然佢咁講咧，我覺得即係嗱，
佢咧就話需要傳球俾其他嘅隊友嘅，因為佢話尤其是當人哋 double team 你或者 triple team 你，即係兩個或者三個人 mark 你嘅時候咧，你就要好快咁做個決定究竟呢一球波我係咪要傳出去咧咁樣樣。咁所以咧，佢亦都係講咧，就話佢亦都要開始咧喺即係閱讀球賽嗰方面咧要進步噶啦，要知道球場上高發生緊咩事，因為咧佢係需要應該要做多啲助攻嘅咁樣樣。咁就佢一定要咁樣做㗎，如果唔係咧，佢不停地咧就會帶波啦，跟住就即係入咗一個掘頭路咁樣樣啦，就俾人哋即係封殺咗噶啦咁樣樣。咁但係啦，當你俾到空間俾福仔嘅時候咧，佢就真係停不了嘅咁樣樣嗱。咁我就即係究竟雲高爾初對福仔話佢會唔會走嗰樣嘢，我就好難作出評價啦，因為佢同福仔真係熟啲嘅。但係雲高爾關於福仔點樣去進步嗰樣咧，我相信咧大部分嘅曼聯球迷，起碼喺曼迷組成嘅球迷咧，都相當認同㗎。咁希望福仔咧，聽啲唔聽啲啦。佢哋對於雲高爾嘅忠告，或者我諗其實曼聯嘅領隊或者教練咧，都有同佢講呢一樣嘢㗎啦。咁期待見到福仔咧喺呢一方面可以繼續改善到啦。咁呢一次節目咧嚟到呢度啦，多謝各位收睇，拜拜。